健人，保健人，新城資訊台。今日健康是財富咧，馬基請嚟一個咧非常之有份量嘅人啊！因為咧上個星期咧就係我拎住一啲喺網上揾到嘅資料去教大家點樣可以注重健康啦。咁啊今日咧就唔好再班門弄斧啦，就揾嚟咧香港順勢療法醫學會會長杜嘉倫教授嚟同我哋講下嘅。杜教授你好。你好。你係順勢療法醫學會嘅會長啦。咁順勢療法醫學會咧就一定係講關於一啲健康啊或者自然去調理自己身體嘅。咁都好想問下你，究竟點樣先可以健康啲呢？咁其實健康咧，你最緊要咧圍繞住三樣嘢嘅啫。咁第一樣嘢咧就係飲食啦，第二咧個環境，第三咧就係你個人嘅行為。咁呢三樣嘢咧配合得到嘅話就好啲噶啦。係，即係靠呢三樣嘢就其實可以好健康咁樣生活噶啦。係啊，可以咁講，因為其實基本嚟講咧，現代人咧佢要尋找健康咧，其實根本冇乜嘢特別嘅問題係好困擾我哋嘅。其實最重要係一個啲叫基本參數。咁呢三樣嘢就係基本參數。你飲食搞得唔好，咁你身體當然唔好啦。你環境唔好㗎，好容易有好多毒素。你行為唔好嘅，譬如你又好中意飲咖啡奶茶，又好中意去慳埋啲軟性毒品，你咁一定係唔好啦。嗰啲就係。咁不如咁啦，我哋就住呢三方面講，逐樣嚟講下咯。好啊。好啊。咁首先我哋講咗我哋自己本身嗰個飲食嘅方面先啦。嗱，如果飲食嘅話咧，你首先咧要注意咯，即係嗰個喺嗰個植物上面嘅食物嘅攝取咯。因為基本嚟講，現代人咧佢實在太中意大魚大肉啦。咁其實咧唔係一件好事嚟嘅。譬如我哋應該要想注重咧，譬如我哋嘅蛋白質嘅質素啦。通常嚟講咧，如果我哋身體要健康嘅話咧，咁蛋白質嗰個比例咧就好重要。我哋應該係有80-90% 嘅蛋白質咧係嚟自植物。咁只有咧10-20% 嘅蛋白質咧係嚟自動物。咁樣嘅話咧，身體會健康得多。其實咧，基本嚟講咧，如果我哋吸收即係呢個植物蛋白質嘅話咧，咁我哋應該選擇嘅咧就係應該係米飯。咁米飯咧，佢嗰個植物蛋白質好好嘅，但係咧，因為如果你要去配合嗰個即係近似一個動物蛋白質嘅效能嘅話咧，咁我哋需要配合呢啲豆咯，一啲豆類。咁如果我哋嗰個最理想嘅配合咧，就係一啲米飯配合豆類，個比率咧就係2份或者3份或者4份嘅米飯配1份嘅豆。咁樣嘅比率咧，食咗之後咧，嗰個產生嘅效能咧就等同呢個動物蛋白質。咁但係豆都好多類喎，紅豆啊、綠豆啊、眉豆啊咁多豆，咁應該邊一隻豆先啱咧？都冇乜所謂嘅。不過咧，如果咁多種豆嘅話咧，就黃豆咧就比較差啲。點解咧？咁因為好多人話喂，黃豆譬如我有豆漿啊、豆腐啊咁，嗰啲係好啲。但係如果你係食黃豆咧，黃豆係會比較係即係佢帶有壓抑性，咁我哋嘅身體嗰個身體解毒功能就唔係咁好。咁如果係嘅話咧，同埋而家好多黃豆基因改造嘅，如果係嘅話咧，我哋可以用其他嘅豆去代替，譬如眉豆啦，或者係紅腰豆啦，或者係嗰啲紅豆綠豆啊，即係佢哋混雜。咁一啲雜豆嘅飯咧就會幾好嘅。咁但係如果淨係食雜豆飯，好似好悶咁喎，可唔可以有其他配合咧？咁當然啦，譬如我頭先講過啦，譬如你3-4份嘅飯啦，配1份嘅豆啦，咁約莫嘅比率啦。咁另外嗰啲你咪可以配一啲，即係譬如嗰啲蔬菜啦，譬如最好嘅就譬如西蘭花啦、椰菜花啦呢啲啦，菜心啊、芥蘭我哋都可以有，或者係洋葱啦，咁或者係呢個番茄啦，咁即係好多嘅菜類我哋都可以選擇。咁另外啦，譬如啲菇類啦，咁我哋都可以配合啦。咁如果你話唔係喎，咁如果我冚唪唥食素咁，當然冇問題，啲人會識得選擇。不過